我最憎會係揸車衰格嘅人咯。呢個世界好多人都憎嘅嚇，咁但係呢樣嘢點解憎呢？係因為即係會影響到別人嘅安全同性命。譬如我行緊呢度，我想過線，一架車喺呢邊係好慢嘅，本來行得，但係佢見你打得，佢就會即刻快㗎，係等你唔俾你過到條線。即係點解要有個咁嘅態度呢？即係擺到明係要你唔方便嚇，咁即係點解要咁呢？香港人真係有時怪嘅，我覺得即係譬如有啲咩大件事籌款，佢哋可能好踴躍嘅嚇，但係有啲細微嘢就可能大家對大家唔係咁好啊，我自己覺得好矛盾咯。我哋做即係藝術或者做流行曲嘅，咁有陣時可能啲歌度會提及呢啲嘢啊。咁我以前著過嗰隻就算世界無童話，我都係講緊呢樣嘢，就係話佢大家對大家好少少，有啲可能好細微嘅嘢，你唔係話要做一個英雄，做一啲好偉大嘅事去改變世界，但係你大家對人好少少，或者冇咁衰，唔好對大家咁衰，我覺得個世界會美好好多咯。我係雷頌德。總有人愛仇恨，沒有人仇恨愛。我最憎人揸車衰格。